真係蝴蝶王5分鐘啦！你望去前面啦，我未必會整你，影你啊！我就翻轉頭咯。而家咁樣行嘅咩？冇㗎。嗱，玩埋最玩5分鐘㗎啦，我話明啊！玩多3乜嘢啊？冇費。玩多3次。玩多3次，即係而家有2次咯。唔係咪就玩多3次？就玩3次，就玩多3次啊！唔係，再玩多5次。喂，二居隊。3次。3次。5次。9 V 2走出嚟啊！咩啊？5次咪3次。你睇佢都唔想玩啊，講3次咋？點解我哋玩咩？有時間先算啦。係咯。哇！阻自己。冇啊！唔可以坐，得。得嘅咩？可以㗎，你唔想笑？冇啊！救命！探我。係啊！差唔多啦，有差。係啊！快啲好，你做皇帝先好。不如玩雪櫃啦。咩叫雪櫃啊？唔係啊！冰鮮雞啦，冰鮮雞啦，係即係冰鮮雞啊！點玩㗎？即係一定要有人救。好怕爹你部係咪？啱啱好拍緊片啊！如果猜清咗嘅話，就要企佢隔離。你玩冰鮮雞同猜皇帝一樣，差唔多㗎咋。係啊。